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馬龍呢個賽馬藏經閣嘅頻道啦。又係三部曲like 分享同埋訂閱個頻道。啱啱星期日嘅賽事咧，馬龍冇出片俾大家，馬龍都有啲唔舒服，把聲都沙沙地。咁就其實出咗個貼文嘅，都話俾大家聽點解唔出片嘅。因為香港發生一件咧好災難性嘅火災啦，就係大埔雲福苑啦，8棟樓燒咗7棟，世紀大災難可以講，死咗100幾人，仲有啲死亡數字係增加，我相信超過200人咯。所以喺呢件事件之中咧，馬龍都覺得係香港過咗一條非常傷痛嘅一件事嚇，見到咁多人死。其實喺火災嗰陣時，星期三嚟嘅，跑緊馬，我哋都冇乜心機，同啲群組成員冇乜心機去睇跑馬。我睇住嗰個災場啊，睇下啲人點樣救火，燒到轟轟聲，好似連環船咁，係好悲痛嘅一件事。所以馬會咧就閉門作賽啦，閉門作賽，將原本已經捐咗1億㗎啦，閉門作賽，除咗本所有嘅收益都有7000萬，總共捐咗1億7千萬，都賽前默哀啊，都係好傷感嘅事。所以咧，馬龍就喺星期日咧就冇出片俾大家，今日咧再出片翻俾大家咧，同大家傾下馬事。成日都係咁講，馬龍喺呢個頻道咧唔會講政治，講咩唔會講其他嘢我淨係講馬嘅啫。所以咩政府嗰啲點鬧到佢都係冇用後知後覺都係啲管治班底咧啲庸才引致咁嘅局面好啦，講翻馬事啦。星期三嘅賽事咧就8場跑8場。斯蘭進行，斯蘭特色係咩咧？前領同後上都得嘅。素來谷草嘅賽事咧都係排好檔嘅馬咧較為着數啲。你近排已經覺得，我成日都係同大家講，馬龍已經講咗好多次，即係有4、5場賽事一日有3、4場嘅賽事咧，係有6、7隻馬衝過終點，2、3場2、3場。你發覺係影贏咗係你，好似上個禮拜3最尾嗰場6、7隻馬過終點，我啱啱影贏咗，咁中翻條 Q 咁樣嘅啫所以咧係相當難玩嘅，令到個投注額降低咧，都係咁解無所適從難玩嘅。希望跑到去季中咧，嗰啲馬會啲側身馬走咗出嚟有啲評分調整會唔好話6、7隻馬一齊衝線咁。我成日都係咁講，賽馬而家咧係較難玩嘅，所以咧你要去摸索咯如果我大部分有70% 係55歲或以上嘅觀眾咧，睇下馬龍呢個頻道，變咗咧就無所適從好多時都係要靠嗰啲着燈幾時着燈你買都買唔切。好彩馬龍咧就有一個個 Apps 載咗咧，變咗咧睇到佢最後嗰幾分鐘幾時落飛係對你之前睇嗰啲馬咧係有幫助因為我成日同大家講行圈咧，行出嚟而家14隻馬咧，有7、8隻馬咧係好狀態，7、8隻因為而家啲練馬師水準唔高，我要揀4隻出嚟所以中嘅機率咧係偏低咗啲。
我好在好慶幸咧，馬龍都成日都揀到啲咧4重彩出嚟啊，所以咧我都歡迎啲朋友仔咧加入阿馬龍嘅私人群組。片頭嘅電話54963576。好啦，咁就斯蘭嘅特色就係咁樣啦。啊，前領同後上都得嘅。啊，我講下啲今次嘅2場嘅賽事，話俾大家聽，都係Q 為至 Q 提供俾大家。首先就係講第5場嘅4班1200米，出馬12匹嘅C 龜嘅賽事啊，相當極均勢。揀選個馬膽俾大家咧，就係1號嘅維港激流啦。邊個騎師啊？紀仁安。我講下啲故事俾大家聽下啦，因為時間幾多嚇。紀仁安咧，我大概喺應該13年前度，12、13年前度咯。當時我喺五碧拳嗰度做副練馬師。當時同阿姚本輝拆咗夥咯。去咗五碧拳嗰陣時都係唔合格嘅。2季唔合格，我去嗰度。有啲部分啲馬咧就係由我打嚟。其中咧紀仁安嚟到嗰陣時客串咧，唔知客串1-2個月嘅啫，佢都係好短暫。於是咧我膽粗粗咧，因為咧佢就唔識講英文，佢有個翻譯嘅，嗰個翻譯叫 Alex， 幫佢負責翻譯嘅，英文翻譯。當時都冇咩人俾馬去跑，都係阿胡森咯，胡森俾馬去跑多。我膽粗粗咁見到佢神速都冇馬嘅，粗馬都冇啊，少咯，即係發嗰陣時佢啱啱當起嘅啫，唔算話好出名嘅，但係都贏好多頭馬喺法國，未做法國冠軍啊。揾佢啦，喂，幫我話有啲馬俾你跑啊！我自己有幾隻打嚟，其中有一匹馬咧，大家唔知記唔記得？我好朋友Eric 嘅，佢有馬叫紅珊瑚，就俾佢跑啦。俾佢跑咧就報咗名星期日嘅，星期2咧我安排試一個泥地集咁樣，梗係佢試啦，俾佢跑，梗係佢俾佢試啦。嗰隻馬叫紅珊瑚。好啦，一出閘，隻馬未按 form 嘅，跑過1-2場嘅啫，跑過1-2場到啦。阿賴維未咁跑嘅，輸咗佢，俾佢試個泥閘，當然都唔算話好好走勢啦。沿途包尾不得已，翻到嚟咧，試完閘翻嚟，佢係咁咳，紀仁安都驚，紀仁安都話。哇！佢咳得咁犀利嘅，有冇即係我哋話會照下佢個鼻嘅，睇下有冇事，係咪有流鼻血啊？或者究竟係咩問題啊？佢話我可唔可以唔跑？咁我話唔好，我照咗個鼻先啦。因為墮退得幾緊要，包尾嗰陣時就冇話包尾到幾十個馬位嘅，真係包尾啦咁先執。我照佢個鼻冇事喎，冇乜嘢啊！我話冇事啊，打翻電話俾佢啦，打俾阿 Alex 話俾阿媽冇事，照跑啦。好彩啦，排到個4班嗰啲好弱組賽事，我記得係。好彩咧，佢排到個唔知1檔定2檔賣爛嘅。當時咩賠率啊？99倍，冇人買90過千蚊啊！嗰個 win 個馬主阿 Eric 問我使唔使，我話唔使，慳翻。佢後尾都買咗唔知500蚊泥飛，好似係99倍。原欄咧蝕下咧，贏咗隻馬，都贏甩嘅，贏個零馬位咁樣，哇下爆個驚人大冷門。當時有五碧拳個仔咧，Pierre 啦，就係都因為佢幫我跑啲馬啦，變咗五碧拳咧都有啲馬俾佢跑嘅，同佢都幾熟絡咗，幾好朋友。我又揸架車車下佢去啲海洋公園啊，
去啲主題公園玩啊。咁啊當時佢同佢女朋友嘅佢個女朋友咁啊 Alex 咧，亦都帶個女朋友咧咁啊一齊過嚟香港咁樣但係幾熟絡嘅，咁嬲尾贏咗馬咁啊請佢食飯啊，咁都好開心。咁啊後期有啲馬都俾佢跑嘅，就快馬當先啦。而家現時嘅主席咧，阿廖長江先生跑咗2個第2，咁啊唔好彩輸 short head 嘅，都係俾佢跑嘅。咁所以咧，我點解會提起紀仁安咧？就係伍鵬志咧都記得都揾佢跑啦啲馬。你可想而知佢啱啱嚟咧，咁啊上個禮拜都提供2匹馬俾佢，有1匹馬上嚟先咁點解會揀翻呢一隻馬咧？咁講啲故事俾大家聽，唔好話咁沉悶即1號嘅維港激流咧，其實上季周俊樂贏嗰場咧，簡直係風捲殘雲。啱啱咧就轉倉轉咗去嗰度嘅贏得相當精彩，用3個幾馬位，變咗加分個幅度咧好大。要去消化嗰個加分咁多咧，都係幾難。但係佢再出都再可以上名。後尾升上3班都上名當時都係鋭嘅變咗咧喺3班跑下咧，今季咧就冇乜表現。索性咧伍鵬志就跑啲唔啱嘅路程啦，一路喺度減下終於咧上場跑完減多2分，落到4班跑咯。適逢咧紀仁安嚟啦，又提供坐騎俾佢。復課試跑紀仁安最後試跑個馬身各方面都係有水準嘅落到4班嘅，我成日都話3落4咧，嗰啲馬相當有樂氣。現時冷門嚟㗎，有10個開，所以推介呢匹咧1號嘅維港激流俾大家。配腳方面咧，亦都係揀隻初出馬就係3號嘅猛將興。呢隻馬咧喺希斯嗰度咧折扣馬嚟，喺度減分減到而家現時嘅52分咧，相當有優勢。試咗3個大閘，走勢都相當唔錯。亦都係落到嚟52分嘅分區咧，係健健康康。我睇佢都冇咩話太大毛病即係冇話有嚴重腳患喘鳴嗰啲，完全係冇。我相信都有競爭力嘅。嚟到4班咧，對住呢紮咁弱嘅對手咧，又好分。如果依場跑條13Q 出嚟咧，幾十倍所以推介俾大家。依場提供俾大家咧就係1號嘅維港之流咯，3號嘅猛將興俾大家。大家留意下啦。去到第6場啦，4班1200米嘅，出馬12匹嘅，亦都係 C grade嘅賽事，梗係精。首先揀第1匹嘅馬俾你啦，個號數咧就係大過之前即係第2匹馬嘅。7號嘅心愛的蔡漢嗰啲馬咧，你咧好似照眼光咁馬龍點解會捉到佢咧？佢跑嗰一場咧輸唔遠嗰啲咧，第2場就喐手啦所以馬龍捉到佢照眼光咗。唔係上次，唔係星期日跑第2嗰場喎，係星期日跑完第2嗰場之前嗰場，就係中17萬嘅4重彩嗰場馬龍。所以蔡漢追佢嗰啲馬咧，你捉佢嗰啲馬咧，就係跑嗰一場咧，佢會大幅進步，可以講話，因為佢輸唔遠咯。呢個馬邊個㗎？David Price 㗎嘛，係派斯佢老友，佢名下嘅團體馬嚟咁咧就睇翻佢上嗰場好似冇乜走勢，其實唔係。大家 kick 翻條片咧。撳嗰個魚勢嗰度，過咗終點嘅魚勢嗰條片，佢過咗終點咧，阿布文最聲過晒全部啲馬，大家可以 keep 翻睇所以點解要揀選㗎？復課
冇乜得俾你睇啊！咁啊，因為佢冇事實冇成嘛，咁啊變咗咧，大家睇嘅嘢太少啊！咁啊，但係佢冷門啊十幾倍啊！而家啊有咁啊13倍，咁啊所以都推介報文跑翻去，咁啊推介呢匹咧7號嘅，只要其實佢出閘上嗰次個排檔唔係咁好，特登捉咗落去啫。咁啊今次排6檔咧唔會燉咁厚啊！咁啊推介呢匹冷門俾大家，7號嘅心愛的啦。咁啊揀另一匹配腳咧就係1號嘅杜月橋啦。4班係有啲優勢嘅，咁但係咩重磅咧？咁啊變咗都有啲商榷餘地排9檔，但係尊重佢今次咧，咁啊加個面箍俾佢啦。咁啊其實上次跑過第2咧，潘度打落去咧有少少偏啊，咁啊基於咁嘅情況咧，咁啊所以加個面箍俾佢。咁啊因為有一次上季咧個大眼包咧，似乎麻麻地。咁啊，所以唔帶眼包，今次加個面箍俾佢，咁試跑性啊，各方面啊都係相當正面嘅。咁啊變咗咧，依匹杜月橋咧喺依一組裏邊咧都係樂氣十足嘅啊！有咩得佢啊？就係7號嘅依啲，我哋叫不明物體啊！咁啊，所以依場提供俾大家咧都係冷嘅，10幾20倍到啦。咁啊睇下佢落唔落飛啦，條橋都係，因為杜月橋係熱門嚟㗎。咁啊，提供俾大家1號嘅杜月橋同埋7號嘅心愛的俾大家。咁啊1號7號，咁啊2場嘅心水推介咗俾大家啦。咁啊大家可以咧，咁啊玩下啲孖寶啊，咁射落去啊，咁啊都幾好分啊！如果中到啊嚇，咁啊推介呢2場嘅 Q 啊，截 Q 俾大家。咁啊去到最後咧，咁啊都係咧，馬龍有個 YouTube 嘅會員頻道嘅。咁啊，歡迎大家咧，咁啊喺阿馬龍條片嗰度咧，撳入個加入掣嚇，會員加入咧，咁啊幾多錢收費啊？好平嘅啫，咁啊10零蚊一條片到咧，一個月咧80蚊至103蚊到啊，咁啊相當抵睇嘅。咁有咩睇啊？咁啊馬龍咧會賽日咧，咁啊有啲大彩池啊，譬如6環彩啊，咁啊提供俾大家嘅啲心水啊。另外咧就有個貼文喺度嘅，咁啊會喺跑之前2個鐘頭咧，咁啊出個貼文俾大家咧，就係騎師王啦、練馬師王啦，同埋嗰個賽道分析俾大家嘅。咁啊另外咧每場嘅馬膽咧，亦都推介俾大家。咁啊所以咧，咁加入呢個 YouTube 嗰個會員咧係相當抵玩嘅。咁啊好簡單嘅，撳入個掣咧。咁加入會員加入就咁 YouTube 有啲條款俾你，你跟佢照做就得噶啦。咁相當簡單嘅啫。都歡迎咁大家朋友可以加入啊。好啦，今日條片咧咁到此為止啦。要到今個星期六啊，星期六再出片俾大家。好，拜拜。